歡迎翻到嚟 Sometimes Lab 嘅 channel。Kelvin 啊，平時我哋介紹咧比較多一啲潛水錶啊、classic 錶啊，都係啲商業化嘅手錶。今次我哋介紹一個另類啲嘅瑞士牌子啊，叫 Latandi。呢個牌子咧，我諗你都未聽過啦，大部分人都未聽過，我都係第一次聽嘅啫。咁呢個牌子出名咩咧？佢係1992年開始成立嘅，而佢好多嘅手錶咧都係藝術性好高嘅，都係用咗啲名畫咧嚟做個錶面嘅，而呢啲名畫亦都係授權俾佢做呢個錶面嘅。呢個牌子咧，其實佢2011年嘅時候咧先至嚟到香港，但係我哋暫時都仲未聽過。等我哋介紹下佢。今次你攞隻佢最 signature 嘅錶嚟介紹下啊嘛。好。嗱，首先咧，大家見到我手上呢個咧，等我斯文啲先，係充滿咗呢個文藝氣息嘅一幅畫嚟嘅。其實呢幅畫咧，真係一幅名畫嚟嘅，咁比較近代少少啦。幅畫個名就叫做 The Message 啦，係啦，咁啊中意點譯就點樣譯啦。咁咧佢其實係一個英國嘅畫家叫 Thomas Cooper Gauge 畫出嚟嘅。咁呢幅畫其實係1903年嘅一幅創作嚟嘅。咁咧曾經咧喺台灣嗰邊啲博物館啊，其實真係有展示過出嚟。咁我畫出一個市價。我試佢啊，忍唔住啲。幅畫英鎊咧都賣緊幾萬蚊以上㗎啦，已經去到真跡我哋真跡係啦，唔係講緊呢隻錶，大家可以放心。但係咧，我覺得最犀利，你點樣將幅畫咧搬入嚟成為個錶面？你唔係印上去啊嘛，其實佢係好犀利嘅，佢係用唔同嘅即係可能唔同顏色嘅貝母啦，或者唔同嘅晶石啦，真係要經過一啲好精準嘅切割咧，然後咧咁樣砌出嚟嘅。係，呢隻錶其實個畫面咧。講緊一個咩嘅故事嘅咧？係啦，嗱，頭先講過啦，幅畫就叫 The Message 啦。其實咧就叫做咧，佢係描述緊一個咧好經典嘅一個咧充滿宗教意味嘅，即係叫做咧無原罪懷胎嘅一個故事嚟嘅。係咁啊，宗教味比較濃少少。咁有興趣可以大家 search 下呢個古仔講啲乜嘅。呢個錶頭先講過啦 ，The Message 佢呢幅畫係授權俾呢個牌子嚟做翻呢隻錶嘅，係經過即係合法嘅授權㗎。係咁你見呢隻錶咧，其實個 size 唔細嘅，佢有成42mm 嘅。係，因為其實亦都要需要咁大隻錶咧，先可以表達翻出嗰幅畫嗰個效果。係啦，擺到個畫面度。係啦，雖然咁大錶，但係其實佢相對比較薄嘅，都係 around 11mm 咁上下啫。用翻一個瑞士 Ronda 嘅攝影機芯。係。咁而呢隻錶咧，亦都係全瑞士製造㗎啦。非常之豐富，我覺得點樣可以？即係點整啊？我覺得而家真係咪咁競爭咁大啊？但係我好欣賞呢個品牌佢嗰個藝術性同埋嗰個用心嘅。本身你一望落去已經覺得呢隻錶係一個藝術品嚟。係啊，與眾不同啊！我仲以為入錯鋪頭添。佢介紹完一隻圓形嘅，我哋介紹一隻方形嘅。呢隻嗰個名好似叫做街景，係咪 The Street 啊 ？The Street。哦，你自己直譯嘅喎，係咪？係嘛？係咩？呢個係咩啊？嗱，佢其實咧嗰個名咧，即係幅畫個名咧，直情係嗰條街啊，即係 Broomielaw。OK， 唔係咧，係啦，喺蘇格蘭咧格拉斯哥呢個 city 裏面咧，其中一個近一個 river 近一條河嘅一個出名嘅街道嚟。OK， 我見到呢個錶面咧，真係似曾相識。我好似睇完阿郭富城演唱會咧，佢曾經嗰個演唱會上面嗰個佈局都有用。佢唱緊痛哭嘅時候㗎。係咯，又用呢個街景認住係呢個係啦，或者係咪雨中感嘆號係咪啊？嗱，呢個方形嘅長方形嘅框咧，哇，真係好似一個畫框咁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咧，其實裡面咧，哇，其實係好厲害嘅喎，可以用嗱，又係用即係貝母啦，可以用黃色同埋黑色嘅貝母，能夠咧整到真係好好有，你見唔見到好有浪漫嘅感覺啊？係，啲人係一個影嚟嘅啫。係啦係啦，其實佢咧呢個作家咧，佢叫阿 John 啊，阿 John 呢個畫家係19世紀出名嘅一個畫家嚟嘅，都係英倫嘅風味啦。咁蘇格蘭係即係嗰邊附近啦。咁其實佢裡面呢個畫家最出名就係咧佢呢個叫前拉斐爾派。係啦，哇，好深啊！為咗個片驚太長，就大家自己去 search 一下嘅，係啦。咁同埋我都唔識講嘅，但係佢係以咧，即係佢好中意回歸自然做主題嘅。係啦，嗱呢隻錶咧 case size 咧係31×36mm 嘅，咁厚度因為佢都係一隻 quartz 嘅手錶咧，都係得10個mm 咁上下啫，都係用瑞士 Ronda 機芯。咁啊，全瑞士製造咯。但係佢個皮都係話意大利嘅，即係 cow 貨牛仔皮係咪？係啦，其實佢呢個錶帶好襯到翻個錶面個顏色啊。係，佢個雨中感嘆號嘅感覺。咁同埋頭先嗰幅即係之前介紹嗰幅 The Message 啊，同埋呢幅畫咧，個底蓋都係留意翻喎。其實佢咧刻咗咧嗰個畫嗰啲一啲 details 係寫晒喺上面嘅。OK， 係啦，即係哇，每隻錶都係精品啊。介紹多一款啦，或者介紹開啦。係嗱，呢個咧佢就唔係名畫啦，但係你見到咧好犀利啦，又係用即係 Mother of Pearl 啊，用啲貝母，哇，可以砌到立體嘅一對蝴蝶喺花叢中翩翩起舞。係啦，我見呢個無論係個 dial 嗰啲花啦，同埋啲蝴蝶啦，應該都係 MOP 嚟。
係啊係啊，咁啊但係另外佢有咧，即係鮑魚殼，係啦，即係鮑貝石係咪啊？同埋蛋黃石嘅喎。咁咧，同埋咧，我覺得咧，嗱，佢好犀利嘅品牌，佢個底度咧，其實佢有一首詩嘅，係好有詩意，關於呢個蝴蝶雙雙飛舞嘅一首詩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嚟現場咧，用放大鏡望一望嘅。